點解會講呢個題目呢？其實都有人問我嘅，喂，知有好多題目可以講啦。你哋即係呢一個家長講座，好多時候其實你哋爸爸媽媽即係比較有興趣嘅題目，都係一啲資優嘅題目。咁點解會特別講高敏感氣質呢？即係 high sensitivity 呢？咁因為我留意到呢，其實最近期都可能係近呢3-2年，都係一個好多人講嘅嘢嚟嘅，咁亦都係因為好多人講咧，就當然個好處咧就係多咗人留意呢一個高敏感嘅氣質啦。個唔好咧就係坊間都有好多似是而非關於高敏嘅一啲印象或者 stereotype 嘅。咁都有多咗家長問我呢啲問題啦。咁可能有啲家長想像咧嗰個小朋友高敏咧就好似佢思覺失調咁樣啦，即係佢可能會見到啲聲喐啊，或者係佢聽到聲就會好似拍戲咁，就會好敏感啊咁樣，即係好似啲人食咗啲精神科藥物咧，會令到個感官放大。咁其實係咪咁咧？咁我又都想講下呢個題目，都冇乜人講其實，但係其實都唔少小朋友其實都有呢個高敏嘅氣質，即係有呢個狀態嘅。咁另外咧就係我遲啲都會講到咧資優同埋高敏之間嗰個關係。咁事實上其實佢有冇關係咧？或者可能喺我開始之前我都講一講嗱。可能之前有聽我講座嘅人咧都有即係提過乜嘢係資優啦。咁資優咧通常就係講比較高智力啦，或者高學習能力啦，或者創造力啦等等，喺各方面能力咧超越同齡嘅小朋友。而我哋講緊咧大約係最高嘅3%左右嘅小朋友喺嗰個能力入邊咧就屬於係資優啦。咁而高敏嘅意思咧有另一個名嘅，高敏嘅學術名咧叫做感官處理敏感性，佢叫做 sensory processing sensitivity，SPS 我哋有個 terms 嘅。其實佢就係講咧，對於外界嘅刺激咧，佢內在嘅情緒反應係比一般人強啦，佢會處理比較細節同埋深入嘅情緒嘅一啲特質嚟嘅。咁所以其實佢唔係首先第一樣嘢就佢唔係一個病啦，佢其實係一種 character 啦，佢種特質，即係好似啲人高啲矮啲，手指長啲短啲，隻手長啲，係一種特質嚟嘅，佢唔係一個病嚟嘅。咁當然高敏有佢高敏自己嘅挑戰啦嚇。咁事實上咧有啲研究當然都指出咧，其實有啲資優嘅人，比如係一個美感美術資優嘅小朋友咧，佢好多時候對於環境咧係比較敏感嘅，因為佢對於顏色啦，可能對於空間啦，佢比較敏感，亦都因為咁樣造就咗佢呢個資優嘅特徵。咁所以咧，呢個可以係有一個 correlation， 即係有個關係啦。咁第二咧就係資優者其中一個特質咧，就係 over-excitability， 即係佢係會過度激發，即係好容易受到嗰個環境影響佢。咁呢一個咧其實都同高敏嘅特質咧其實係有啲相關嘅。咁但係都係嗰個邏輯啦。我哋見到資優嘅人有高敏呢個特質，係咪等於佢係高敏就係資優咧？又唔可以咁講，因為馬有4腳，唔係有4腳嘅動物都係有馬，都係馬嚟噶嘛。所以呢兩樣嘢唔係一個等號嚟嘅。不過我哋見到的而且確有部分資優嘅小朋友或者資優嘅人咧嘅朋友咧，佢其實都有高敏呢個特質嘅。咁亦都佢哋中間受嘅 struggle 可能都會比較多。咁而當講高敏嘅時候，點解會講呢個題目咧？因為我第一會講個特徵啦，最主要咧就係佢嘅影響咧係高敏小朋友好容易會出現焦慮同埋抑鬱呢個 tendency 嘅。咁亦都係因為呢一樣嘢咧，我覺得家長其實都值得可能了解或者關注下呢個題目啦，或者其實我嘅小朋友係咪高敏咧？咁其實我覺得家長其實都 take 一個好重要嘅 role 去觀察呢一樣嘢咯，係啦咁樣。咁我哋即係就開始啦。咁乜嘢係高敏感氣質咧？我去到個 talk 完之後，我就會介紹我自己噶啦，因為我之前介紹過，費事講完又講。咁其實咧高敏咧就係我哋叫做 HSP 啦 ，highly sensitive person 啦。咁其實咧喺世界上咧，大約有15%嘅15至20嘅人咧，其實都係屬於高敏，即係話咧每100個人入邊有20個人，15至20個人其實都係有呢個特質嘅，包括小朋友，所以其實為數係唔少。而我以前咧同家長講
即係解釋呢一個概念嘅時候咧，都有幾多家長佢係成年，其實佢先發現佢自己其實都係高敏咯，但係可能喺佢成長嘅過程入邊，其實佢自己都冇察覺到呢一樣嘢。咁而嗰個特徵咧，其實係一個神經系統，即係佢個 neuron，佢個腦入邊有啲神經系統咧，對外界嘅刺激嘅反應係強啲嘅，對於個細節係敏鋭啲嘅。我舉一個例子，例如咧，而家啲電視好高清啊嘛，咁咧佢會 zoom 近一啲，即係例如你睇 National Geographic 咁啦，國家地理雜誌，佢會 zoom 近一啲動物啊，或者一啲山啊、水啊、風景啊，有啲小朋友咧，或者一啲大人咧，其實你對於 zoom 近呢一樣嘢係好唔舒服。其實呢個都係其中一個高敏嘅一個反應嚟嘅，係啦。咁所以其實都幾多人係呢一樣嘢。咁但係，所以我就都係嗰句啦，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特質。我哋知道呢個特質嘅時候，其實係想了解佢，即係作為家長或者即係呢度唔知有冇同工啦。其實你係想支援佢嘛？咁所以我哋係用呢個角度去了解呢個題目咯，佢唔係一個病嚟嘅。咁高敏嘅小朋友有啲咩特質咧？有啲咩特徵咧？咁我哋叫 DOES model 啦。咁第一個 D 咧就係 depth of processing，就係好多深度嘅思考。呢個深度思考咧，係包括對世界嘅深度思考啦，對一啲問題嘅深度思考啦，或者係對一啲環境嘅一啲思考。我以前咧有一個 client 咧，佢係一個好叻嘅細路女嚟嘅，即係佢由細到大成個小學階段咧，佢都係考第一啦，成績好好啦，好乖啦，喺屋企唔使屋企人擔心啦，升咗所以就即係固然就升咗區內一啲名校啦。咁去到14歲嘅時候，即係我見佢呢個 client 嘅時候咧，就係14歲啦。咁佢媽媽嚟見我嘅時候咧，比佢以前嘅成績，我睇佢真係好 active，即係佢嗰啲成績好好啊，又係學校嗰啲小領袖啊，跟住可能體育啊好活躍啊，好開朗嘅女仔嚟嘅。咁當時個媽媽嚟見我咧，但係個女嚟見我咧，佢話俾我聽，個女突然之間喺1年前啲12、13歲嘅時候咧，開始唔再出街，好唔開心，匿喺屋企就唔想出街，唔想同人講嘢咁樣。咁然後佢話佢同個女傾咗好多次，個女話你唔明㗎啦，咁樣就唔想同佢講啦，咁所以就即係嚟咗揾我啦。咁我見個女之後咧，我就問佢。點解你唔想出街？咁都用咗一啲時間啦嚇。咁佢最後同我講，其實點解會咁咧？佢話咧，佢喺中1、2嘅時候咧，開始咗歷史課，即係人文歷史啦，以前嗰個年代。咁咧佢發現咧，佢同我講，佢話我發現咧，呢個世界原來係好 mess up 㗎。中東打仗啦，人類嘅歷史不斷咁重複啦。地球又暖化啦，即係話我哋環境又改變，而且係不可逆轉啦。我其實改變唔到呢個世界，所以佢覺得好抑鬱，佢處理唔到呢種情緒。佢一嚟係好憤怒啦，對於呢啲人做呢啲行為；第二佢亦都對於呢個世界咁多問題好無力。呢個係其中一個深度思考嘅特質啦。當我等陣會再講，其實佢都有一個資優小朋友嘅特質嘅，呢一種深度思考咧，唔係淨係就個環境或者就嗰個，我見到都有家長講，唔係淨係就個環境或者動植物嘅高敏嚟嘅。當然都可以對人嘅言行可以係高敏，因為人都係個環境嘅因素啊。但係一個更大環境，可能佢對個社會問題都有個深度思考。而如果你深度思考某一啲社會問題咧，其實你會有無力感㗎，因為你係改變唔到世界㗎嘛，一個人係改變唔到世界啊！當然你有其他嘅方法可以處理呢樣嘢。咁呢個深度思考係會令佢哋焦慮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特徵。咁亦都其實都幾多資優嘅小朋友呢一樣問題啦。呢個問題咧，其實會導致佢哋有一個特質咧，都係有好多研究講咧，Gifted 細路仔會有一個存在主義嘅憂慮。佢唔知點解自己要存在。佢諗唔到自己喺呢個世界或者存在嘅意思，呢樣嘢咧，喺個小朋友青春期嘅年代10零歲嘅時候咧，出現嘅機率係好高，而且會伴隨佢一段好長嘅時間嘅，因為佢都會
有好多嘅思考，咁呢個都係即係家長需要留意嘅，即係因為你可能話，喂，你諗多咗啦，你唔好咁諗啦，咁人梗係唔可以解決晒所有問題啦，因為上一代有好多係咯，好似啱啱咁講啦，社會問題就係人嘅行為去造成噶嘛，你有好多人都做呢啲問題噶嘛，咁你唔係要即係拯救世界，你唔好唔開心，但係其實佢就係處理唔到咯，咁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特徵啦，咁另一個就係過度刺激啦，呢個 overstimulation 就係啱啱講啦，佢可以係即係個家長講，可以係環境啦，可以係人嘅言行啦，環境可以有大嘅環境同細嘅環境，即係之前都講過啦，可以係對個系統啦，系統都係其中一個環境啦，係會令到佢受刺激啦。第三咧係一個情緒強烈嘅反應同埋好高嘅同理心。呢一個高同理心咧，包括乜嘢咧？包括佢可以感知到其他人嘅情緒。呢個感知其他人情緒其實可以係一種壓力嚟嘅，即係佢可能會知道，哦，老師原來係好唔中意我呢個反應，其實佢係已經係即係覺得我好麻煩㗎啦。咁佢都會有一個好強烈嘅內在反應，佢唔單止感知到，而且有一個強烈嘅內在反應嘅咁樣。咁另外咧就係對於細微事物一啲好敏鋭嘅嘢啦，咁佢係睇到好多事物上面嘅 details 嘅嘢，咁而呢一樣嘢咧，可能佢唔係淨係睇到喎，你要記住高敏嘅一個特質就係佢對於內在，佢一個內在情緒嘅反應係會爆出嚟，或者佢係一個好強烈嘅內在情緒嘅。咁高敏同埋情緒調節係有個咩關係咧？正如我啱講啦，佢唔係淨係對於個環境好敏感，佢係除咗對環境敏感之外咧，佢亦都需要一個一個方法啦，去調節佢內在嗰個情緒嘅，因為佢個情緒嘅強度咧係好高嘅。咁我哋需要有啲策略去幫佢去平復啦。咁比較容易就係咩？例如佢會好過度咁喊好耐啦，佢會好焦慮啦，我真係好怕一啲新嘅環境，因為個新環境會刺激到佢啊嘛。情緒失控嘅時間好長啦，咁但係同時咧，其實佢係好直接咁樣，尤其係小朋友啊，佢可以好直接咁表達佢嘅情緒，亦都係好有同理心嘅。咁其實咧，高敏嘅小朋友以前嘅經驗咧，即係過去即係好多年嘅經驗咧，有機會係會同咗一啲自閉症譜系嘅小朋友會有 confuse 嘅，但係後尾咧，我哋其實都業內都分開咗呢兩種小朋友，因為佢唔係冇情緒啦，佢唔係冇辦法表達佢情緒，所以我特登 highlight 呢一樣嘢。佢亦都唔係冇同情心，佢唔係感知唔到別人嘅感情同埋表達唔到自己感情，佢只不過因為佢感知到，因為佢有同理心，佢內在嗰種情緒好大，佢冇辦法處理到，所以佢就用一個喊啦、失控啦嘅狀態表現出嚟啫。咁喺外在行為上咧，可能係對於即係家長或者老師係好難分辨，因為你都係淨係見到個細路講唔到佢嗰個情緒啦，係咁狂喊啦。但係其實個音係有啲唔同嘅，咁所以呢個其實係有分別啦咁樣。咁其實高敏都係有優勢，即係好似啱咁講啦，佢對於藝術啦、音樂啦、自然嘅感受力都係特別強嘅。佢當然佢有深度嘅思考，可以發現到細節，所以佢哋咧邏輯性都係強嘅。咁亦都係有好高嘅同理心啦，所以佢係容易同人建立關係。亦都因為佢有同理心咧，佢長大之後佢都可能可以同人容易啲傾偈啦、溝通，佢都會做呢種對人嘅職業嘅。咁呢個其實係佢哋優勢嚟。咁你諗下，有同理心嘅人係咪？即係佢對於個世界嘅有細節喎，睇到細節又會思考，又會有好深嘅感受，其實都係啲優勢嚟。咁但係佢挑戰係咩？就係呢個就係我講我諗近呢20年對佢哋嘅挑戰係更大。點解？有一啲爸爸媽媽會發現佢話：喂，我其實都有呢個特質喎，點解我唔覺得自己係呢個咁 struggle 嘅咁樣？我諗最主要個問題咧係因為而家個環境改變咗，而家個環境咧係好多刺激嘅。呢個刺激咧係包括 social media 啦，包括嗰啲科技啦，即係科技產品啦。你諗下，你以前喺學校咧，可能都係老師寫白板黑板啦。你睇最多都係俾部教育電視你睇啦。你行出街咧，可能都係行山啊、落公園啊。嗰個環境嘅變化並唔係咁大嘅。喺我哋成長嘅環境入邊，你諗下，你望住嗰個自然嗰棵樹喺度搖下搖下，其實嗰個喐
動啊，嗰個變化，同你望住部電視、望住部 iPad，而家學習都用電腦啦，係咪？喺學校都成日望 iPad、望電腦、望電視，大咗之後咧，又有成日都喐嘅 social media 啦，好快嘅信息啦，好短嘅信息啦，呢一種對佢哋嘅刺激咧，其實係大咗好多嘅。咁另外咧就係當然同你居住環境有關，可能噪音啦、燈光啦、人群啦，呢啲刺激都係另一種嘅刺激啦。咁另一個咧就係佢哋需要轉換環境咧，係要長一啲嘅時間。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出現即係研究發現咧，佢哋出現焦慮同埋抑鬱嘅傾向同埋一啲情緒失控嘅風險係比一般人高嘅。咁之前有一個 research 咧係追蹤咗一啲高敏嘅人1年啦，咁其實都發現咧佢哋比其他人冇呢個形象嘅人咧，佢哋關於情緒啦、行為啦、自我形象啦，佢哋都係冇非高敏嘅人士咧嗰個影響，即係佢嗰個 tendency 焦慮同埋抑鬱症狀咧，係比其他人係比較高一啲嘅。咁如果我小朋友真係高敏感點算咧？咁第一樣嘢咧係我成日都同家長講咧，你必須要提供一個可以預測嘅 routine。對小朋友嚟講咧，一個規律係重要嘅。其實你哋或者生活上嘅每一個變化咧，對佢哋嚟講咧，都係有刺激嘅。嗱，我舉例啦，例如維持一個規律嘅生活作息啦，例如幾多點瞓覺啦，幾點食飯啦，最好唔好就今日9點，聽日11點啦。雖然有活動，你都要提早講俾佢聽啦。如果你有啲新嘅轉換咧，你要用口頭去預告㗎。你唔可以一嚟就話我哋走啦，咁樣係唔得嘅，亦都唔好嘅。其實就算其他小朋友都唔建議嘅。例如仲有5分鐘就要收玩具啦，你要有一個可以預測嘅嘢。其實咧，人咧嘅焦慮係嚟自咩？即係我成日都講呢個唔好講 let go of 佢係資優，佢係 high sensitive person，定係佢係即係本身係有 depression tendency 嘅小朋友或者人啦。本身人焦慮嘅來源就係因為佢 predict 唔到件事點發生啊嘛。其實焦慮最遠古時候人點解會焦慮同埋不安咧？就係人有一個特性，就係你想象我係個原始人，我原始人嘅時候咧，點解唔中意夜晚咧？唔中意山窿咧？因為我有一個未知嘅世界啊嘛。我喺個夜晚喺個山窿入邊，我望出去，我係唔知道森林有啲咩要過嚟咬死我，要過嚟食咗我。可能出邊有危險，其實都係源於人呢種人性，就係對於未知嘅嘢會出現不安。呢種不安就係焦慮。如果你喺嗰個育兒嘅過程入邊，你本身就係會出現好多非預測性嘅嘢，對佢哋嚟講，不安咪更加大咯。可能一般嘅小朋友講一般，即係非高敏嘅小朋友，佢可能遇到呢個不安，佢係遇到呢個叫我即刻走，其實佢呢個不安指數只係2，但係佢嘅高敏嘅小朋友可能就係10。咁呢樣嘢咪會 trigger 到佢嗰個情緒，所以盡量令到你嘅即係生活嘅小朋友生活嘅作息係規律啦。有轉換環境嘅時候，盡量提前去預告佢啦，亦都俾一個 area 佢咧，我哋叫做安靜角落啦。其實放一啲佢中意嘅嘢喺嗰個地方啦。咁喺呢個角落入邊有一啲佢自己覺得舒服。我哋叫 comfort， 真係做一個 comfort zone 出嚟啦。咁咧，佢有刺激嘅時候咧，佢就可以去嗰度安靜同埋 calm down 咧，咁都係可以幫到佢減低嗰個焦慮嘅。咁其中一個特點咧，我之前都有做一啲類似嘅訓練咧，就係如果小朋友咧佢嘅即係呢個要睇佢高敏嗰個 category 啦。如果佢高敏本身係喺藝術同音樂方面咧，其實都可以透過一啲有方法嘅學習，佢有例如佢對藝術啦，或者即係畫畫啦，可能音樂啦嗰啲嘅方法，喺個教育同埋學習嗰樣嘢嘅時候咧，去穩定佢嗰個情緒嘅咁樣。咁另一個就係一個漸進式嘅挑戰同埋適應啦。咁呢個咧主要係對應 S 嘅，即係對細節敏感啦。呢一個 predictable 咧係關於 over excitement 嘅，即係話如果佢本身對於環境係好難
適應，或者佢本身對於呢個環境好容易會受到刺激咧，咁一啲比較濕塗啲嘅方法喺生活上咧就可以提供個安全感同埋預測啦。如果佢本身係一個好強烈嘅情緒嘅話咧，咁我哋就會喺嗰個情緒詞彙同埋表達嗰度幫佢啦。咁呢個咧都適用於可能我有時中學嘅家長有時都會用呢個，就例如第一個係情緒卡同表情圖啦。咁呢個我諗唔係淨係high sensitive 嘅，其實其他小朋友都會用呢個方法嘅。咁亦都嘗試咧幫佢用我呢個句式去講。我字開頭，我覺得點樣，所以我喊。因為你要俾個小朋友明白到一件事，尤其係個小朋友越細，你要俾佢知，你呢個喊咧係我其實唔係想指責你，我行過嚟問你點解喊，唔係想指責你嘛，我係想知道點樣可以幫到你。但係你唔講俾我聽點解你喊咧，我係冇辦法幫助到你嘅。你要同佢建立呢一個 routine。呢樣嘢咧，家長要俾啲耐性啦，即係每個小朋友佢接受同埋建立呢種常規嘅時間係唔一樣嘅。咁但係佢哋係可以做到嘅。咁你幫佢 name 嗰個情緒啦，即係佢可能就係講我好驚，我好唔開心，我唔中意。咁你係好焦慮、好不安、好嬲，定係好即係好不安咧？呢個你要講俾佢聽，去標籤呢個情緒啊！呢個我哋叫做咧喺呢個叫做情緒調節理論入邊咧，呢個叫做 labeling， 即係幫佢 label 翻個啱嘅情緒咧，係容易令到佢可以對應翻佢嗰個情緒，亦都可以令到佢咧意識到哦，原來我而家呢個情緒之後，我係可以點樣回應自己嘅咁樣。咁第三就係一個深度思考同埋情緒嘅反應啦。我之後咧，其實我講起呢個 client 咧，我之後都點解會講起佢咧？因為我最近咧就收到一個 email 啦，有啲 client 即係大咗，佢就會同我講，佢話因為我見咗佢大約2年到。咁咧呢個女仔就我啱啱講呢個，即係因為佢改變唔到世界，好憤怒。呢個女仔咧，佢就離開咗香港去咗外國讀書，即係爸爸媽媽送咗外國讀書啦。咁我就冇再見過佢啦。咁我最近就收到 email 啦。點解我會講起佢咧今日？因為我最近收到佢 email，佢就話我就係即係幾年幾月幾日見過你嘅呢個人啦。佢話我諗你應該都想知嘅咁樣。佢就話咧佢即係已經大學畢業啦咁。佢咧而家咧係喺一個 NGO 入邊咧工作緊。佢話佢咧都仍然係對呢個世界好憤怒啦、唔開心啦。但係咧佢覺得佢知道自己嘅力量要放喺一個乜嘢嘅地方。佢話我覺得你都會想知嘅咁樣。咁我諗呢個咧係即係對我嚟講真係好深刻啦。咁另一樣嘢對佢，我諗對佢爸爸媽媽嚟講咧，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安慰咯。我諗第4點咧係關於即係父母嘅示範一齊調節啦。咁我諗都有好多嘅，即係比如媽媽俾力量你過嚟抱下你啊，我都或者你同佢共感啦，俾同理心去啦，我都覺得嘈㗎。咁不如我哋一齊試下深呼吸啦，係啦，或者係。我哋有時候咧都會用我自己即係同呢啲小朋友做訓練嘅時候咧，我都會有啲繪本同埋日常嘅故事咧去教佢乜嘢係點樣係啲情緒啦。我哋其中一本書叫情緒怪獸啦。係咪我一不安我就要爆出嚟咧？其實我可能我係好不安嘅，我喺呢個環境入邊，但係不安可唔可以成為我身邊嘅其中一個小怪獸或者其中一個動物？一路陪伴我。如果佢長大，我就同佢講我知道你好不安，但係你咁樣都令到我唔舒服。比如係咁樣，我哋都會用一啲繪本或者日常嘅故事啦。咁家長都可以試下嘅。咁另一個就係一齊去做一啲冷靜嘅活動啦，例如係畫畫啦、油顏色啦、拼圖啦。早幾年咧有個好出名叫 Secret Garden 啦，但係唔係每個人都 work 嘅，但係有啲小朋友係 work 嘅。咁所以我啱講，我哋都會用一啲藝術遊戲嘅方法去幫小朋友，呢個都係我其中一個之前有 support 個小朋友做嘅嘢啦。咁其實都係令到小朋友咧，佢要翻一個 ways 啊。其實係你俾一個方法佢，
其實佢知自己情緒爆㗎，但係佢冷靜唔到，咁佢可以點咧？你可以話俾佢聽，你可以深呼吸，你可以畫畫，你可以去你嘅 comfort zone，你可以用你覺得舒服嘅方法去做呢樣嘢。咁我哋呢個咧，如果爸爸媽媽喺屋企會同佢一齊示範，同埋一齊做咧，咁佢亦都會學得再快一啲嘅咁樣。咁所以呢個點解通常高敏嘅小朋友嚟見我咧，我都會同爸爸媽媽一齊去見，因為我見小朋友可能一個禮拜都係帶佢見我一個鐘，但係你對住佢嗰個時間係多好多嚇。咁另外就係強化啲優勢同埋即係肯定啦，因為小朋友自己都會覺得自己奇怪㗎。即係我舉例，例如點解個個聽到呢個聲都冇反應，但係得我一個咁驚，佢都會覺得自己好古怪。咁你可以話俾佢聽，其實你唔係好奇怪啦，其實你係好，呢個係你嘅一個優勢啦，你好叻，可以睇到一啲變化啦。我成日都講，你要讚小朋友咧，後邊係要講點解要讚佢啦，所以唔係淨係讚佢啦。呢個順手俾個 tips 大家家長啦。咁亦都可以透過一啲音樂啊、畫畫啊、寫作啊，令到佢將佢嘅感受用一個濕塗啲嘅方式表達出嚟。咁亦都可以將敏感化作一個正面嘅資源。而事實上咧，其實好多人啊，佢好有同理心咧，對人好敏感，佢都係做一啲同人嘅工作㗎。比如其實有好多好叻嘅 sales person 咧，其實佢可能都係 high sensitive， 因為佢就係可以察覺到個 client 嘅需要咯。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哋都會用一個 positive psychology 嘅方法咧，希望可以提高佢哋嘅幸福感同埋學習動機啦。咁主要係用強項做導向嘅。咁所以咧，其實高敏咧唔係一個缺陷，亦都我再講一次就唔係一個病啦。其實係一種需要被理解嘅特質啦。咁所以家長其實你個 role 咧係要幫佢去理解佢嘅感受。其實你想像個小朋友就好似一個放大鏡咁，而個家長咧就係要幫佢 tune 呢個放大鏡，令到佢調色調到呢個放大鏡唔係淨係調到個黑色，調到個暗嘅色，其實都有光明有靚嘅色嘅咁樣。咁喺我去 Q&A 之前咧，就係即係家長嘅問題啦。咁我啱都講啦，其實高敏係咪一種病咧？高敏唔係一種病，佢係一種人格嘅特質啦。所以咧，呢個係一個我唔知道係我以前有同家長講過呢句，其實佢就好唔開心。佢就話我以為係病，佢會好返，所以佢係唔會好返嘅，唔會有好返呢一件事。其實高敏咧到最後佢一生都係咁樣，其實係一個特質嚟嘅，所以佢唔會長大就消失啦。但係你長大之後，你可以用一啲方法學識調節你自己嘅情緒，咁呢樣嘢可以成為你嘅優勢。其實佢係一種特徵嚟，即係好似你手特別長嘅人特別高咁樣，所以其實佢就唔會大咗就冇咗嘅。但係佢因為你長大咧，你學識到一個調節嘅技巧，你就會好啲啦。咁點同呢個學校同埋父母講咧？唔係點樣同學校同即係點樣同校嘅老師講咧？其實因為咧好多時候。佢哋小朋友會聽到啲乜嘢咧？會話你唔好咁誇張啦，即係唔知你點樣？你唔好咁誇張，你唔好咁玻璃心啦。即係而家成日講呢個 terms，其實佢哋唔係咯。其實佢哋就係需要多啲空間，需要多啲時間，因為佢嘅感受係比較多嘅。我覺得即係對於小朋友嚟講，尤其一個高敏嘅細路咧，你會覺得佢玻璃心，你就算唔講出嚟，或者你只係講一次，佢都會記得咯。係啦，咁我覺得家長本身你嗰個role 你個角色其實就要話俾佢聽，呢種唔係一種病，我亦都唔覺得你咁樣係有問題，但係你係真係好需要學識調節你嘅情緒，因為你淨係喊係冇人幫到你，你淨係爆個情緒出嚟，冇人知道你點解咁樣，所以其實你係要話俾人聽，我需要空間，我有好多情緒，我需要空間俾我冷靜下，可唔可以俾啲空間我，俾啲時間我，你要講到出嚟咯。咁呢個其實都係你嘅優勢，但係呢樣嘢係要同小朋友一齊去學嘅。咁所以其實高敏唔係矯情啦，亦都唔係玻璃心啦，其實都係一個都幾多人有15%至20%嘅人有嘅一個特質，佢唔係一個問題嚟嘅，其實佢係一個需要被理解嘅特質啦。咁家長要做嘅嘢係一個提供安全感同埋情緒支援嘅工具啦。咁而我哋都需要引導佢啦，其實就係幫啲細路去善用佢呢個敏銳嘅觀察同埋同理心。而事實上，好多高敏嘅人，佢哋都可以成為，亦都係一啲我哋好認識嘅藝術家或者音樂家。其實 perfect pitch 都係一種高敏嚟嘅，只不過係對聲音好高敏，都係高敏嘅一種。
咁其實家長需要嘅係支持同埋引導佢啦。咁